不如意事，十常居八七，世間的萬物皆被裝束着不公平的色彩。喺呢幾個星期入邊所發生嘅事，我諗我呢一世都唔會忘記。正因為咁樣，所以我絕對唔會再犯錯。無論時間發生喺邊一度，我都會慢慢咁樣糾正佢。所有傷害過我嘅人都要得到應得嘅懲罰。我再講多一次，我唔會放棄。喺呢個平凡嘅日常裏面，呢位係我嘅朋友。喂，好啦，係咪嗰個動畫睇咗未啊？咩嚟㗎？嗰個咩靈之使魔啊，咁睇啊！喂，就係咁樣平淡無比嘅日常，但係破壞日常嘅存在都係會有嘅。好撚悶啊！喂，你兩個走，揾嘢做。係你大佬。喂，咩事啊？錢呢？錢，我琴日交咗啦。交閪啊！喂，咁起數啊？交咗啦。發完夢未啊？交咗。哇，攞嚟啦！我琴日交啊！我話入去啦，入去啦，大佬。你咪做緊啲乜嘢啊？你收錢啊？啲客豪仔，仲有啲咩 game 玩下咁啊？冇啊，冇 game 玩，我見到你夢之醒咗喎。冇，咁入點啊排？咁少錢嘅點解？冇啊，人冇得㗎。玩我啦，仲有冇啊？攞翻出嚟啊！冇啊，你仲爭我成半喎。冇啊，冇，仲有錢？冇，冇。呢啲人就係罪惡嘅根源，無處不在。我哋數學入合格啦，我諗住晒，做乜撚啊？快啲執啦，仲阻住晒啊！坐啊！每一日都係咁樣。
悶啊！小買下，係就係小買部啦。世道不公平，天生霸王。我走聲啦！我叫邊兄打黑你㗎。你咧？仲開始啦！邊跟著你？仲開始啦！做咩啊？邊兄稍安勿躁，大家都係自己人，唱幾首歌仔有點樣啫？等大佬，你夠唔夠薑咧？追嗰條女。交咗咯，等我話佢聽先。我就話我呢啲係你。佢咧就係玩盡一切天下嘅男人嘅。好大波浪啊！仲有咧，仲有一個傳聞㗎，係話男人最自豪嘅地方啊，都係整斷，係咬斷啊！咬斷咁過癮，係咬斷真係。聽講過好似話有條仔喎，有條仔？嗰個啦，玩住嗰個，玩住玩啊！佢真係幾正，你都講，我幫你。但係你要俾翻啲，唔使。你大佬我有個優點，最中意玩啲有主人嘅寵物啊，好似佢咁。嗱，信大佬2-3日就搞掂佢咯。我搞完佢之後，再玩殘佢，跟住再平分俾兄弟。我要第2個，冇問題。喜歡喎，喜歡喎，喜歡咧。無論我哋點樣去逃避，該嚟嘅始終都係要嚟嘅。哇塞！喂，做女朋友啦，做我女朋友啦！喂，想點啊？推我，想死啊你啊！而且呢啲只不過係一個開端。係啱啱見到你好似俾人打喎，嗰個啊成日恰你啫嘛。嗰個啊，恰我中意條女，嗌佢死啊！你死得㗎啦！未驚過。好事啊嘛嚇，痛唔痛啊？我睇下，誒冇瘀到喎，咁樣打返咪得咯。係算啦，你咁夠薑，你第一個咁喐我嘅人，做朋友點啊？唔好，做靚啦，以後你就唔使交錢㗎啦，有錢收添。真嘅？幾時呃過你啊我？係咪先？又跟住我揾食。包括飛黃騰達乜都有啦。呢個係佢所犯嘅錯。喂！唔出聲啊！
嗰日我依然記得，佢寫咗封信俾嗰個女仔，而且呢一封信將同時左右住佢嘅生命。幫我個忙啊！幫我俾封信俾佢啊！好啦，打電話長啊，咁好姊妹，快啦，幫我手啦！好煩啊！喂，你知唔知佢喺邊啊？知唔知我哋唔知佢喺邊？有冇膽聲？唔知。喂，快啲啊！大佬唔講時間，你知就講啦。啊，咁恐怖咁唔耐煩，你知唔知佢喺邊啊？應該係睇藥器材室附近啩。早啲講咪好咯。夠。你俾你手指我做乜嘢啊？銀包啊！呢度係500蚊，夠你食一世啊！我哋走。好。喂，做乜嘢啊你？你超乜撚嘢毛啊？家寶揼佢啦！點你毛啊？走啦！我好中意你，可唔可以同我交往？無論發生咩事，我都會好好咁保護你。絶望の淵で私を抱きしめてく